Hello，大家好啊！星期五晚咧，美股就反彈啦。夜期咧曾經跌咗接近200點，不過後來咧反升翻200點嘅。牛熊證方面咧，牛仔就47.5啦，熊仔咧就係52.5。牛仔最多咧係喺20,400嗰檔嘅，熊仔咧21,300同21,400都比較多啲。Put call ratio 方面咧升翻0.96嘅，主要咧就係 call option 走咗啲 ，put option 咧輕微增加。由於美國政府咧週末咧豁免咗部分產品嘅對等關稅啦，包括咧晶片啦、筆記型電腦咧，仲有智能電話，所以今日揾位 call 可能會着數啲嘅。大 B 嗰個系統咧今日預計咧係升市嘅。今日大 B 哥俾個位咧20914去到21688嘅。牛仔63045，熊仔63081嘅。